啊，中意食魚生嘅朋友咧，嚟到日本咧，千祈唔好錯過啲咧超市嘅魚生喎。唔好以為唔好食喎，其實真係都幾好食嘅喎。嗱，你話呢類型嘅嘢，嗱你見到佢呢個咧，佢夜啲嘅會減價，你睇下原價1980 yen，而家減700 yen，去到1280 yen，好抵食嘅喎。我試過幾個，油份好足㗎。以呢個吞拿魚為例，有3款俾你揀，呢個係油份最足嘅。都幾鮮味，好好食㗎。嗱，試一嚿俾大家睇下先啦，食個最肥嘅，乜都唔點，就咁食。有魚嘅鮮甜味，亦都有油份。我試過最犀利咧，係依韓係減到喺880 yen，減到440 yen，有5塊超肥美嘅拖羅，真係冇得彈。所以記得大家唔好錯過啊！嚟到日本一定要試下去超級市場嘅魚生。